Hello，我哋今日試呢個今日試呢個加拿大麥當勞新出， ，Let's go。啲人話好服嗰度。佢有陣，我唔識點形容，媽咪點？佢係拉麵味嚟嘅喎，但係開啊！456點大，有拉麵味。佢好紅喎，佢好睇落好似似 BBQ 味喎，隻色。其實 OK 喎，我可以再食咯。冇乜特別，我覺得 OK。麻麻地。我覺得喺加拿大出過嘅味裏面最好食。一齊開，1、2、3。我哋衰啊！我哋衰冇保底咧，我覺得已經買翻個我哋平時食開嘅啫。係啊，點解要去到咁盡咧？你想試邊個先？啲人話紫色咧食，即係睇落衰，食落 OK 啊我已經唔想食。 ！Cheers。其實如果食落唔差，食落係真係 OK 咯，食落係蜂蜜芥末味。係。試過呢個冇乜人講，我諗應該麻麻味。未 cheers。其實我覺得兩個醬都唔差嘅，但係紫色會好食啲咯。紫色係可以再嗌嘅。唔係佢係蜜糖味重啲咯，係咪佢係蜜糖啊？嗯。OK。OK。今日試食就去到呢度。評分係可以一試，我覺得。可以一試，可以一試。係一試。